今日麥太咧炆咗一煲餸飯一流嘅芋頭牛肋條啊！喺珠海咧拎咗一袋芋仔返嚟，雪櫃咁啱咧就有一包靚牛肋條。今晚一於炆牛肋條啦，牛肋條飛水，芋頭咧就好容易炆爛，所以我建議你咧就用油煎一煎，又或者好似我咁啦炸一炸佢。牛肋條出咗水之後咧，成煲就拎去沖洗佢。而家開始咧炒翻個糖色水啦。最近咧睇咗一個節目啊，個大廚話用糖色水炆嘅肉咧色澤特別靚，又夠鮮色又夠靚身。我今日咧就試下咁整，用冰糖咧加油炒佢，炒下咧就會好快變咗呢一種焦糖色啦。然後再灒翻滾水啦，記得係滾水啊，因為咧凍水會令到啲糖咧瞬間變咗固體嘅。水滾之後咧，就將啱啱嘅牛肋條加翻入去啦，洋蔥啊、葱頭啊，仲有你如果有大葱都可以加翻嘅，可以增加啲層次啦。然後調味方面呢，我自己通常就係用生抽、蠔油、老抽，咁我呢仲加咗一羹柱侯醬。柱侯醬呢就係由大豆啊、麵粉啊、蒜蓉啊、花椒、八角呢啲發酵而成噶，好適合做炆燉嘅。然後呢就加入紅蘿蔔啦。最後呢，就係加翻容易爛嘅芋頭啦。我嘅高壓煲呢，就炆12分鐘就夠啦。你哋高壓煲呢，就按你哋嘅煲嘅習性嚟決定，有啲呢，甚至可能要壓30分鐘噶。夠鐘啦！開蓋之後呢，記得要開翻大火去煲滾佢收汁啊。因為高壓煲入邊嘅狀態呢，其實就係相對靜止嘅，直接食呢，就冇咗啲食材之間碰撞嘅風味啦。最後試下味啦。覺得差少少呢，就通常就係鹽噶啦，加翻少少鹽呢，就會即刻唔一樣噶啦。等我試翻嚿先，夠晒腍啊，又入味。希望你哋中意今日嘅分享啦〜